大家好啦，咁樣今日咧就想分享一個咧就係關於萬佛城92年嘅無遮懺悔嘅緣起嘅文章啦。咁好多人可能聽過呢件事件啦，嗰陣時好轟動，因為就係有啲比丘犯咗錯啦，上人就開咗一個好大嘅無遮懺悔大會啦，有14場嘅懺悔會，維持30個鐘。喺呢個金剛菩提海度咧，其實好詳細記載，由261篇嗰度咧開始有啦。咁如果大家咧對呢件事件好有興趣咧，其實喺當中咧就可以自己去睇翻金剛菩提海261期嘅。當中嘅就講啦，因為當中咧有啲比丘已經離開咗法種啦，有啲已經還咗俗啦，有啲繼續喺萬佛城啦，所以咧為咗咧就令到唔好影響人啦，咁所以咧嗰啲名咧我特別咧就遮咗嘅，因為只係純粹想講呢件事件。喺當中咧，其實大家亦都可以睇到上人係幾慈悲嘅。就講開始講啦，緣起啦。呢個咧就係講翻上人嗰陣時講啦，如果弟子咧再緊嫉妒啊妒忌啦，佢就要走啦，因為咧佢對於係啦，即係對於啲弟子咁樣互相嫉妒妒忌咧，其實非常之不滿啦。然後咧，當時因為上人病重啦，變咗喺個分支道場咧，都舉行咗好多嘅法會啦，希望將功德回向俾上人，希望佢久住於世啦。然後咧就喺1992年啦，呢個咧就係最重點，呢個咧就係喺1月啱啱92年開始嗰陣時，啱啱萬佛城舉行緊佛七啦。當大家咧淨喺度繞佛到晚課完咗嘅，應該到最後噶啦，繞佛歸位嘅時候咧，竟然咧見到上人咧行入去萬佛寶殿入面喎。就話當時上人其實已經病咗好耐冇出嚟，於是呢啲弟子們咧都非常之開心啦，見到上人。但係估唔到咧，上人一開口咧就講咗一件令到大家咧好驚訝嘅說話啦。下面咧就係上人當時嘅講話啦。佢就講啦，因為咧上人就講啦，佢咧其實咧已經病咗2年啦嗰陣時。最差嘅時候咧，連一個樓梯級都上唔到，養病養咗2年啦，有時好有時壞啦。呢次啱啱去出院啦，之前已經昏迷咗好多日啦。佢養病嘅時間咧，咩人都唔見啦。已經休息咗一段時間啦，已經覺得有7-8分好返啦。但係1月14嗰日咧，就有4個出家人，4個比丘啦，就同佢為咗一啲事件喺度爭拗啦。嗰陣時咧，佢哋人多勢眾咧，甚至咧就想呢4個人啊，就以呢個行 X 為首咧，帶頭咧就同佢嘈啦，想上人做一啲佢唔願意做嘅事啦。喺佢哋未嚟之前咧，佢咧就話咧，佢哋已經同上人喺電話度咧已經嘈咗成個鐘噶啦。當中佢哋講咗一啲嘢，上人係唔同意嘅，但係咧佢哋一定要勉強上人答應啦。甚至咧有一個人咧知道咧上人唔同意啦，於是咧就叫埋4個人聯群結黨啦，嚟欺師滅祖啦。上人話呢個行為咧係唔可以原諒嘅，亦都唔通懺悔嘅，因為呢個等於咧弒父弒母弒阿羅漢破和合僧出佛身脫，係逆罪嚟嘅。喺當中咧佢講到咧，即係佢年紀咁大啦，一個孤獨嘅老人啦，而佢啲弟子仲嚟欺騙佢啦，唔單止咧佢係一個孤獨老人啦，而且係一個喺病中休養緊啦。佢基本上咧已經好耐都冇見都唔願意見人啦，但係咧佢哋依然咧都要嚟咧做呢啲咁欺師滅祖嘅行動啦。如果咧佢哋咁樣將上人擊死咗咧，等於咧就弒父弒母弒阿羅漢破和合僧出佛身血呢啲不通懺悔嘅罪啦。所以咧
經過咗1月14日嗰次嘅事件啦，咁以前咧上人本身已經覺得好多七七八八嘅病咧，又再次復發啦，唔能夠食飯，唔能夠瞓覺啦，到今日咧佢講嗰日咧，佢依然冇乜胃口啦，咁所以咧佢話呢4個人真係非常之惡毒啦。咁呢個4個人咧係邊個？佢有講名字嘅，咁喺當中咧就話咧上人嗰陣時講完呢4個比丘嘅名之後咧，就話咧基本上佢而家連講嘢都冇氣。咁咧本來咧就話咧喺1日之前咧，果 X 咧就打電話俾佢啦，話要再做一個小山門啦。咁於是佢就上人好奇怪啦，佢話佢唔知佢究竟想講咩。因為咧佢唔同意佢呢種咁嘅意見啦，咁於是咧就冚咗佢電話啦，再同佢傾。咁然後咧第二日咧佢咧就叫埋另外3個比丘啦嚟同上人嘈啦，咁又同上人講佢要辦大學要有咩標準啊，要鋪啲好靚俾大酒店仲名貴嘅地氈啊，咁跟住咧，上人就話呢個錢唔係你果 X 嘅，你有咩資格咧可以濫用呢啲上住嘅錢啊？另外咧，就係佢哋喺當中咧買坐墊，亦都用咗8000幾蚊美金啦。咁呢個咧係冇經過上人嘅同意啦。咁所以咧，佢覺得佢哋憑咩去浪費上住嘅錢啊？咁於是咧上人其實嗰陣時已經好唔開心，咁但係咧佢哋依然唔覺悟啦。第二日咧又要打電話嚟啦，話要見佢。當時上人其實唔願意見呢堆比丘啦，咁搞到晏晝3點咧，咁跟住咧上人咧嘈完之後咧，基本上咧食又食唔到，瞓又瞓唔到啦，咁又不停咁咳啦，咩病都翻嚟啦，到今日咧都未好到啦，所以咧佢講呢啲比丘嘅行為非常之毒辣啦。咁佢就講啦，佢哋呢種弒父弒母弒阿羅漢婆羅僧出佛身血往在心嚟講咧，呢個罪簡直係無量無邊。咁佢就話教育咗佢哋咁多10幾年啦，咁佢哋用呢種恩將仇報嘅態度去回應佢。佢上人講佢教佢哋就做一個好人啦。冇教過佢哋咧要目無尊長啊，欺負一個孤獨嘅老人啊，一個病人啦。等於咧就將佢激死咗啦。咁呢個病從此好唔返啦。咁基本上佢哋就犯咗5逆罪啦。咁呢個行為咧，佢覺得佢哋應該好好咁反省。呢自己諗下自己值唔值得原諒啦。然後咧，上人講到咧，其實佢喺萬佛城提倡雙語，即係中文同英文啦。咁咧就要主要嘅目的就係佢唔希望喺萬佛城入面有種族歧視啦。因為咧佢見到咧當時啦92年嘅時候，美國出家人咧非常之歧視亞洲人啦。基本上咧就係只要有一個亞洲人嚟到咧，佢都會想盡辦法將佢擊走啦。所以咧就話咧上人咧為咗平等，所以咧佢開會嘅時候只係得中國人唔開，只係得美國人唔開，要平等。咁咧就話咧又唔可以俾啲美國嘅出家人就好似做皇帝咁啦，講咩都好似係聖旨咁樣。佢覺得係啦，即係佢覺得佢哋所做嘅，佢越睇就越睇唔過眼啦。就話以前果 X 咧做方丈嘅時候咧，就基本上亞洲人全部嚟出家嘅，佢都唔收啦。美國人咧就快快咁收啦。咁佢覺得呢樣嘢係好唔公平嘅。然後咧就講到咧佢係啦。佢話呢4個比丘唔單止唔關心佢嘅病啦，仲要咧鬥黨同佢嘈啦。要師父聽徒弟嘅話。以為師父咩都唔識，徒弟咩都識，咩地方都有佢嘅道理。佢話咧啲徒弟如果覺得自己係識嘅，為咩要欺師滅祖咧？
為咩咧要結黨成群咧？為咩要以多欺寡、以多欺少咧？咁啊，讓4個人欺負上人1個人啊，呢個叫做咩嘢咧？咁樣跟住咧就話咧，我咧就係啦，話就話嗰啲佢嘅嗰啲比丘啦，應該話俾佢聽嘅嘢又唔話俾佢聽，唔應該同佢嘈嘅咧就嚟同佢嘈。咁嘅話咧，呢個究竟係做咩徒弟咧？咁基本上咧如果佢哋知道點樣作為一個徒弟咧，就唔會咁樣耍無賴啦。所以咧，佢覺得佢哋係非常之缺德，咁啊呢個行為係好冇德行嘅行為嚟噶啦。咁佢覺得呢4個出家人咧，即係咧佢唔激死上人先至怪啦。咁所以咧就覺得佢哋4個都係唔懂事啦，無父無君啦，都係欺師滅祖。咁喺佢病咗2年期間咧，話成日開會啊，又選呢個委員會啊，嗰個委員會啊，佢覺得所選出嚟嘅人咧都唔恰當啦，都唔啱啦。咁佢覺得係啦，佢哋做好多嘢咧，其實都冇通知會過上人啦。本嚟咧開會開會啊，同埋佢嘅內容都要向上人報告啦，但係佢哋都冇報告啦。咁跟住咧，所選嘅委員咧，亦都係佢哋自己決定啦。咁而有啲人咧係即係因為同佢哋結黨啦，所以咧就就呢啲咩名義都選唔到啦。咁所以咧上人都覺得呢樣嘢咧非常之唔公平。咁佢就講到啦，即係係啦，即係話咧，外面好多人都話咧，萬佛城係元老院啦。咁老資格嘅出家人咧，就將啲後生嘅出家人好似奴隸咁樣去對待啦。咁咧就尤其咧喺外國嚟嘅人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覺得有啲出家人啦，咁嚟咗咁耐，名義都冇。咁究竟呢個係為咩咧？係點解會有咁唔公平嘅事發生咧？咁喺當中咧，佢就講到啦，喺佢覺得呢樣啲咁喺佢未死之前就已經有啲咁唔公平嘅事發生。咁佢啲徒弟都咁公然嘅橫行霸道啦。所以咧，佢覺得死咗之後嘅情況會變成點啦？然後咧佢就講啦，即係今日佢講嘅說話，信就信，信就唔信啦。咁你願意信呢啲人係欺師滅祖又好，就隨你啦。願意信佢哋咧，講咩嘢都話可以嘅。但係佢覺得咧，就係做事咧要見得人先至算啦。咁如果偷偷摸摸、鬼鬼祟祟，盡係做一啲咧犯法啊、欺師滅祖嘅事咧，咁基本上咧呢啲係唔可以原諒啦。呢個咧就係上人嘅當時喺大殿嘅講話嚟嘅。咁之後咧就展開咗維持即係有14次嘅無遮大會啦。如果大家想知道當中嘅對話內容啊，咁都可以喺呢個嘅金剛菩提海入面咧就可以有詳細記載。喺呢樣嘅件事咧，其實咧我自己又講翻一件咧就我聽翻嚟嘅故事啦。咁咧都係發生喺92年嘅。呢個咧就係當中咧有個佛友就同我講，佢自己咧喺92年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台灣人啦，當時就去美國公幹啦。佢當時咧其實並非上人弟子嚟嘅，咁只係咧喺台灣，因為上人好出名啦，咁佢聽過上人個名啦，咁好想見上人拜佢做師父啦。但係咧佢當中亦都唔知點樣去揾上人，於是咧就打電話去咗金山寺，希望咧表示自己想見上人嘅。當中咧得出嘅回答咧就係如果佢要見上人咧，
就應該去萬佛城啦。咁當中咧，其實佢當時並唔知道上人嗰時病緊嘅，咁亦都已經好耐冇見過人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收咗電話啦，有啲失望啦，咁但係都冇辦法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因為都就嚟飛翻去台灣啦，所以咧佢咧就出咗街啦，去買啲嘢。跟住咧翻去酒店嘅時候，佢竟然咧收到一個留言俾佢喎，就係叫佢咧喺幾多號幾多點去到呢個譯經院嗰度咧，咁就去見上人。咁嗰陣時咧，佢真係好喜出望外。但係點解上人會知道佢打咗個電話去金山寺咧？其實係唔知嘅。咁唔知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就如願喺嗰日咧，就去咗呢個嘅譯經院嗰度咧，就見上人啦。咁佢話咧，嗰陣時咧，佢第一眼見上人咧係非常之病。即係佢只係見到上人，因為佢第一次見上人，佢話嗰陣時上人咧非常之病，咁面色非常唔好，咁然後咧，但係佢老人家咧依然咧去見佢啦。最重點咧就係跟住咧就上人咧係親自同佢打皈依，咁打皈依仲幫佢親手簽皈依證，咁然後咧仲叫佢跟住佢讀咗上人發咗嘅18大願咯，咁然後咧就話親自同佢開示，咁呢個咧實在係不可思議。咁於是咧佢咧就非常之感動啦，咁離開咗，後來就去咗上人嘅道場，直到今日啦。咁但係咧佢後來先至知道啲人咧佢走嘅時候，啲人先同佢講好奇怪佢係咩人，因為咧其實上人嗰時已經病咗好耐。基本上咧，嗰陣時已經有大半年完全冇見過任何人嘅，但係就唔知點解會突然間見佢啦。但係咧，我得出嘅感覺就係真係上人真係一個大善知識，即係佢接受眾生咧，唔單止你一個平民百姓，只要即係佢都唔會放棄佢哋咯，甚至喺佢自己好病嘅時候咧，依然咧都係可以依然咧願意咧去即係為咗攝引一個眾生咧，咁願意咧去為法忘軀啦，呢個真係非常之感人嘅。我實實在在告訴你們各位，我不願意講話的原因，就因為我一講話就很扎耳朵的，令人不願意聽，令人都害怕。類似方才我這個過去的賊徒弟，現在是正徒弟，現在他不偷了因為那一次害怕，大要怕的真魂都出竅了，那個禪鬼也跑了，惡鬼也沒有了方才我特意叫他對大家講一講，好露出他的這個偷東西吃這個光明。他對人講一次他這種偷業就減輕一點。他也常常對大家講大家聽了，大家都不偷東西吃了。大家不偷東西吃，那麼他就有功勞了說那個偷東西吃他都能修行，那麼我也偷過東西吃，我也能修行就見賢思齊，見不賢而內自省。